大家好啊！我係荃灣區滅罪委員會嘅主席，我係羅少傑。好快脆下晝10零日過年啦，我哋好想大家做好一啲嘅冬防。大家會睇一睇翻咧，其實一起竹棚，大家就要好小心啊！尤其是係過年期間，即係我哋所謂叫長假期，佢哋好多腳咧擺咗喺地下，好多嘅想入屋爆竊嘅人咧，佢就好容易可以由地下一路爬到上去你上邊。所以最希望咧，喺你哋大家離開屋企嘅時間，總之鎖好門窗。有一啲咧，佢其實就做咗一啲叫防禦措施啦，起碼多一重嘅防禦喺度。一去到夜晚嘅時間咧，呢啲地方咧就會比較係黑暗一啲嘅嚇。咁希望大家咧盡量喺翻大路裏面去行啦。嗱，大家可以留意得到咧，好多時係出入都冇閂閘嘅，好容易可以做到一啲記號啦，知道你幾時有人幾時冇人啦。記得出入要去閂鐵閘。好似而家呢一個嘅話咧，係完全冇閘嘅，我哋都會建議翻呢一啲嘅住宅裝翻個閉路電視。咁過年咧，你哋其實會休息嘅，係咪？係。咁其實休息前同埋休息嘅時間，你哋會有冇一啲嘅防盜嘅設施？見到你裝咗好多個閉路電視啦，係咪？叫警方加強啲巡視咯，3把鎖，前後門都鎖得好好嘛。年尾嚟講咧，打荷包嗰啲都多嘅。咁我哋夜晚咧就係嗰檔口咧就嗰啲散紙就擺喺個魚缸度，而家就冇啦，都驚人偷噶啦。警方做多啲宣傳啦，滅罪會嗰方面咧都做多啲宣傳啦。街市我哋都係一個重點嘅，警方一去到冬防嘅時間咧，其實都會派多咗啲便裝嘅同事咧，就會喺嗰度睇。電騙係一個荃灣每一季過千宗嘅個案。我哋嘅區議員伍俊瑜咧就有一啲分享話俾大家聽。最近咧有個街坊打俾我啊，佢同我講：喂，大魚，嗰5萬蚊我準備好啦。原來咧佢就係聽到一個電話，就把聲好似我嘅，問佢借5萬蚊咁樣。咁於是乎咧就真係咧落到去銀行攞咗5萬蚊出嚟。阿仔就話：不如你打俾大魚問下啦咁樣。咁真係咧，婆婆最後打咗俾我。咁我聽到就話冇理由喎，我唔會問你借錢，唔會問街坊借錢嘅喎。咁所以咧，大家喺新年期間咧，真係要打醒12分精神啊！因為我哋做滅罪，我哋去派單張，我哋成日都講噶啦，一講錢就收線啦。咁如果大家真係收到一啲嘅電騙，唔知係真定假咧，其實你哋可以打去防騙嘅電話18222。咁希望大家過一個好開心、好平安嘅新年，預祝大家提防騙子，馬年行好運。